靚女，你好。你好啊，小婉姐姐。係。係。你有咩關照？我琴日咧上過嚟噶啦。你琴日上過嚟？琴日上過嚟噶啦。係啊，咁啊，小婉姐姐，咁啊，今日咧，咁我叫埋我家婆上嚟啦。咁我叫咗佢匿名連線上嚟嘅。你幫我連佢啦，小婉姐姐。係啊。我唔見到有人連喎，你幾時連過上嚟嘅？你尋日？我琴日是晏晝嗰陣時咧，晏晝嗰陣時我連過上嚟啊嘛。猴頭菇唔知有冇啊？你連上嚟講乜嘢噶？我上嚟講我家婆同埋我老爺呢啲事嘅。你作為一個新抱，你走想去講你家婆同埋老爺嘅事。我知道你啦，你就係你有個二家婆係咪咁嘅意思？你有二家婆。係啊，冇錯啦，少婉姐姐冇錯啦。而家咧，今晚連上嚟咧，就想你幫下我哋啊！你等下我啊！你等下我啊！我睇下有冇人連麥連上嚟啊！你等我好冇？我而家幫你睇睇啊！哦，好啊！你真係叫咗你家婆連上嚟啊？係啊，因為我同佢解決唔到啊嘛，我叫佢上嚟等下小婉姐講下，睇佢聽唔聽咯。咁問題係佢願唔願意連上嚟先？佢應承過我噶，我同佢講咗噶啦。我話咁啊，叫阿小婉姐姐同你講下啦。我話講你都唔聽，你等下佢小婉姐姐嗰啲朋友仔幫你出下主意，講下睇下點樣，睇下邊個啱唔啱咯。我咁樣講咯，佢話好啊。係你好。你好。係你嘅新抱叫你連上嚟嘅喎。係啊，我知道佢講咗。咁你同佢之間有咩恩怨啊？咁佢話你嫁咗俾佢家公之後，佢同你之間有啲恩怨，佢希望喺呢度解決喎。我都唔明佢點解會有面叫我上嚟。咁即係點啊，姐姐？佢啱先講乜嘢啊？阿姐姐，你出聲啊！聽唔聽得到啊？夏姨，咁我今日叫你上嚟咧，我都話同你講咗啦，搵阿小婉姐姐咁幫我哋解決問題啊嘛。咁你想叫我上嚟講乜嘢啊？咁我想同你，咁我叫你上嚟，咁講下你同我老爺嗰啲咁嘅嘢咯。咁你點解要講佢老爺咧？點解要講你同佢同佢老爺咧？咁點解要講嘅？點解要講？咁你有你嘅生活，佢即係你要管老爺同埋家婆嗰啲嘢嘅，姐姐。咁佢而家攞埋我老爺啲錢啊嘛，咁幫埋佢個仔啊嘛。咁你老爺係佢嘅咩嘢？你講下俾我知啊。咁係佢老公咯。咁佢老公幫個老婆有咩問題啊？咁佢個仔咁唔係我老爺生噶嘛？我都話佢冇面嘅，佢好厚面皮嘅。我老公幫我係咪好正常啊？小燕姐姐，你都覺得正常係咪啊？琴日有冇人聽過呢個姐姐仔連個咪上嚟嘅？連過嘅打下一啦。咁我個人認為咧都幾正常嘅。咁老公幫老婆唔正常咩？家嫂。咁咪就係咯。如果佢老公都唔幫我嫁佢做乜嘢啊？係嘛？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咁我冇話唔啱喎。咁我而家咁樣咁我一叫上嚟，咁我琴日連咗線上嚟話，咁依家好多人中傷我，惡意咁樣去詆毀我話，咁話我唔啱話，咁所以我見到嗰啲之後，我叫埋我家婆上嚟，咁我咪同你講清楚咯。你唔係惡意中傷啊，你係本來你就想叫佢上嚟噶啦，點解你又話惡意中傷呢？咁嗰啲人都唔知道佢都唔知道我家庭係點樣嘅矛盾，咁佢就惡意咁詆毀我，咁佢點知我依家做緊咩嘢？佢又唔係經過我嘅嘢，咁佢點可以憑呢個去評論我去話我呢？咁我就講下小燕姐姐，我就講下啦。你又講下。我間咁多朋友仔幫我評下你。咁我覺得你哋評下佢啱，一係我啱。你講啊，阿姨。嗱，阿秀華。你喺度，我就當住我新抱仔。佢叫秀華係咪？係。我差都聽咗咧，我差都聽咗，你係叫華秀定係秀華？你叫秀華係咪？
定係華秀啊？咁我叫秀華啊嘛。哦，對唔住你華秀，你講啊。嗱，阿小燕姐姐同埋咁多直播間咁多朋友仔幫我評下你。嗯，我就嫁咗我老爺咁多年噶啦，係咪啊？咁依家咧，之前咧我就任勞任怨喺嗰個家庭嗰度做牛做馬，咁樣服侍佢哋一家大細。咁我老公我嫁咗俾佢，我照顧佢係咪應份？我都覺得係應份嘅，我就冇任何怨言嘅。啊，咁依家咧，我個新抱咧就生細路仔啦。啊，咁我係咪應該去照顧咧？我作為阿媽個，我係咪好應該去照顧咧？係咪啊？嗱，阿大新抱應唔應該咧？阿華秀，你話下俾我知。咁你去照顧你個新抱，咁你係應該啊嘛，我冇話唔應該喎。咁咪咯我冇攔住你喎。係咯。係咁，你點解要攞住我老爺嗰啲錢去照顧你個新抱咧？咁你都知道佢係你係佢你老爺，咁你老爺係佢邊個啊？華秀，你再答多我一次。我真係覺得佢好搞笑嘅佢。我點解佢咁你話話我攞佢家公嘅錢，你個家公係我嘅邊個啊？吓，你講你個家公係我嘅邊個？你都華秀，知道我你講啊，你家公嘅，你家公係佢邊個啊？華秀，我家公係你而家嘅老公。咁咪就係咯。係咯，係我嘅老公，我攞我嘅老公嘅錢係咪好應該咧？咁你覺得應唔應該？咁你個仔唔係跟我老爺姓喎，咁你要咁諗喎。佢唔係跟我老爺姓，唔係跟我老公姓噶喎。咁你要知道，我一個女人咁多年嚟，我嫁佢，我圖乜嘢啊？我就係貪佢對我好，貪佢幫我照顧我細路仔，係咪好應該？咁佢細個嗰時已經照顧你嘅仔啦，咁佢讀高中、讀大學啦，咁應該佢成年啊嘛，已經冇義務再照顧啦嘛，咁已經盡咗個義務啦喎，咁依家仲要照顧你嗰邊個家庭啊？咁你話應唔應該啦？夏姨你自己講啦。我冇要求你照顧，你而家就係貪話錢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你自己而家嫁俾我老爺心，就係貪錢啊你嘛。嫁咗入嚟咁多年，我有冇好好咁照顧你個兩個仔女？嗱，你個兩個仔女已經10幾歲大個啦，係咪我一把屎一把尿咁樣幫你照顧？我已經係問心無愧咁樣做個後底乸對你哋噶啦，係咪啊？啊，呢度好嘈啊，倒數第一咪啊！我該盡嘅義務我已經盡咗噶啦，我唔係話驚你，我係盡咗我嘅義務去照顧你哋。你兩個細路仔，我亦都係一心一意咁樣照顧你哋。我唔係想嘈，我係想一家人和和睦睦咁樣。但係你一直以來都對你冇我講得咁好多聽啦，夏意見。姨咩嘢一家人和和睦睦啦，攞啲錢貼你自己個仔就好聽咯，一家人和和睦睦，你冇講呢句説話啦。咁我個仔女我照顧係咪好應份啊？做阿媽個唔照顧仔女嘅仲係做咩人嚟㗎？阿媽係咪啊？咁你可以華秀呢隻照顧個狗。狗係打橫嚟咁你點解嘅，你要去攞埋啲錢？你哋等下先啦，嗱，阿華秀同埋阿霞姐，你等下我先啦，呢個改變自己，你講下嘢啊！呢隻華秀隻狗係打橫嚟嘅，佢攞嗰啲錢關鬼事咩？我咪叫華秀啊，我叫秀華，你清唔清楚我想啊？講句嘢啊！你又講啊朱茵唔好意思，秀華，你唔好講啊，你唔好講，唔好同人哋改個花名，佢叫秀華，唔係叫華秀啊！你講啊，哦，唔好意思啊，冇乜文化啊嘛。咁個家婆其實你又真係錯嘅，我真係唔抵幫你嘅。啱啱你個哎呀新抱都講啦，你個仔都18歲啦，你使要理佢咩？咁我好想講一句，而家你嫁咗落嚟呢個男人嗰度，佢個仔同佢個新抱加佢個孫關你鬼事咩？你做咩要嘈人哋個孫呢？係咯，我都錯咗啊！我真係好錯啊！你覺得我有冇話錯你啊？你錯唔錯？錯，真係錯咗。啊，咁啊，姐姐幫我啦，專業個姐姐撐下我啦。佢唔識感恩，咁多年以嚟，佢依家仲係感恩對我。你話我都知道我錯得離譜啊！我唔應該係咁樣對你啊！你真係嘅，我覺得你用你老公嘅錢係錯嘅，即係等同於我相信咧呢個二米嗰個匿名姐姐咧，應該佢都唔用佢老公嘅錢嘅，佢你應該自己用唔用你老公嘅錢嘅華秀華？得話我嗰個老公嘅錢，咁我一日個仔個女咁細個啊嘛，咁我都有揾錢噶嘛，咁佢啲錢咪全部俾我，咁俾我啲仔女窮同噶嘛。哦，乜你知道噶？乜你識呢一樣嘢噶？
你唔覺得你好雙標㗎？阿姐姐，我想話你哋有冇搞清楚啊？依家係我呢個家婆夏姨話，佢攞我啲錢嚟貼佢個仔話，佢幾時？夏姨，嗱我問你，貼佢個仔你交我夏姨，嗱你有冇用過呢一個你老公啲錢關你新抱嘅1蚊雞去幫補你個仔屋企？有冇啊？你有冇攞過你新抱啲錢？你有冇攞過話阿秀華啲錢啊？阿霞姐，我只可以話我用我老公嘅錢嚟照顧佢哋唔係你答我，啲仔女。你有冇用過佢嘅錢先？我冇用過我新抱仔嘅1分錢，我用我老公嘅錢係千經地義應該嘅。要照顧我呢個屋企咧，咁你話啦？你而家用我老爺啲錢，咪應該你又錯啦！你咪唔記得你啱啱講過一句說話，你唔好唔記得你講過一句說話，就係話個咩霞姐啊，定咩姐啊？霞姐啊霞吓，姐，你個仔都18歲啦，你已經盡咗你撫養嘅義務啦，你點解要理佢啊？阿姐姐你講嘅喎，呢個秀華姐，你講嘅喎，點解你咁雙標嘅？你唔覺得你講嘢好雙標咩？我點雙標啊？佢用佢自己老公嘅錢，你又話用佢嘅錢，你同你老爺係咪有關係啊？我點同我老爺咩關係啊？你係咪啱啱上嚟㗎姐姐？你有冇聽清楚㗎嚇？我都覺得，我都覺得你錯啦。你都話你叫我上嚟，我聽人哋啲陰個老謀。爺啲錢關你穿事咩？咁點解咪係咯唔關我事啊？佢仲好意思叫我上嚟點解唔關我事啊呢個努力賺奶粉錢，我 cut 你落去嘅喎，你嗰度好嘈啊！佢點解唔關我事咧？你仲好意思叫我上嚟鬧我咁咪屬於我老公噶啦。咁佢而家攞啲錢貼咗佢個仔嗰邊，咁我屋企咁我咪少咗開支咯。嗱，你又唔啱啦，我又要重複一次啦。你老公已經已滿18歲，且超咗18歲噶啦。你個老爺包括你而家嘅家婆咧，係冇咁嘅責任同義務咧，去幫扶你哋噶。你啱啱講噶，你唔記得咗啦？我重複咗第3次咯噃，姐姐。喂，阿秀華，你喺邊度啊？秀華，喺度啊！你唔使咁激氣，秀華你又平時好難相處噶嘛？霞姨你個新抱咁嘅，佢都唔知頭唔知尾啊！咁佢日日喺度挑我嘅，日日我做咩佢都話睇視睇都睇唔掂嘅，我就左忍右忍，我就為咗我老公，我左忍忍住佢你咩嘅。為咗你老公左忍右忍啫？你嫁俾我家公啊，你都係為咗錢啫，左忍右忍，你講得咁好聽。我唔為錢去嫁佢做嫁俾你老乜嘢公係咪又啊？係為你老公咗錢啊？你唔真係咁搞法。我嫁俾我老公，阿姐我唔為錢我嫁佢做咩？我唔想佢對我好，我嫁佢做乜嘢啊？吓？阿姐，你等我。阿個華秀唔係阿秀華，你唔係你嫁俾你老公，我個名啫。你嫁俾你老公係咪為咗？唔好意思啊，秀華。阿秀華，我想問你一個問題，你老公有冇出聲啊？點解淨係得你講嘢嘅？咁我老公佢唔想佢老豆難做啊嘛，咁佢同我私底下都有講過噶嘛，咁我咪等我呢個惡人出咁頭咯。關你咩事啫？你係新抱嚟嘅啫噃，你點管得太多啦我想問下你，點唔關我事啊？點解會關你事嘅？嗰個係咪你老公啫？你老公係咪就係你家公啫？咁你老公都唔出聲，點解要輪到你去出聲點唔啫？出聲啫？咁我老公就係同我私底下有講嘛，咁咪呢個醜人同你私底下講，但係佢冇同佢老豆講嘛，係咪啊？阿姐姐，論身份都冇啦，冇份啦你，係咪啊？係咪要一個人做惡人咧？係咪一個人做醜人咧？你唔覺得係有我錯乜嘢啊？嗱，錯乜嘢啫？你一個過嚟，一個過嚟，一個過嚟。好。嗱，我話我先批評啊，阿華秀，你阿秀華，你唔好掹爭，唔好咁急住好冇？你等我批評好似打電報咁，係。阿 Bill，嗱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啱啱講佢個老公有冇意見？阿個係佢老豆嘅錢啊，關佢個仔咩事啊？乜老人家冇支配自己嘅財產權利嘅咩？Bill，有。咁啊，你啲錢會唔會俾晒你個仔㗎？我梗係唔會啦。我問下直播間嗰啲伯母，你哋屋企嗰啲錢係咪你個仔支配㗎？你哋唔可以用㗎？一定唔係，係咪全部俾晒個新抱用㗎？我問你哋啊！梗係唔係啦。嗱，我都係新抱，有資格講嘢。咁你有冇支配你家婆啲錢啊？梗係冇啦，關我春事啊！
咁你佢中意俾邊個俾邊個咯事發生，你梗係話唔好關啦。即是你個心胸窄咯，你呷我點醋空窄？我想咯。問你，我點空窄啊？你咪住針唔吉到你胸闊啊，你胸大添啊。你唔喺呢個家庭，你覺得唔冇所謂啦。咁如果俾咗你喺呢個家庭啊，你比我仲犀利啦！你而家覺得黐線嘅，我自己對心抱，或者你要細佬嘅忽嘅，你都親身地嘅。你純粹俾嘅咧，唔知痛好啊，個咧。八婆識。哎，你話唔能夠講呢句話咪忽落去啊！唔好講八乜嘢啊！我知道佢係豬事啊！你係白有啊，你有冇哥或者細佬㗎？都唔使我鬧你啊，秀華。阿秀華，你有冇哥或者細佬㗎？你答我啊，好唔好啊？我有個問題啊。佢平時係咪咁樣講嘢㗎？我話俾你知啊，你屋企嗰啲款啊，你蒸唔到晒咧，你就死啊！你有我話俾你哥定細佬知啊㗎？！我平時加仲犀利。我入嚟，你蝦我貪我老嚟啲你有嘢啊！哥你細佬啊？咁你老豆老母啊啲錢係咪俾你啊弟婦啊大嫂哋支配㗎？咁我哋嗰啲原生家庭啊嘛，咁唔同啊嘛，咁佢有我老豆唔同㗎阿媽啲錢俾我，唔同啊俾我細佬好應該啫。你平時係咪咁講嘢啊？啊知啊！啊哇俾你知啊！過年嗰啲嘢啊，你仲未使好晒嘅。老實講啊，你嫁咗我老爺為乜嘢嘅啫？我喺屋企，我從來未睇過佢好至於面，你攞命。一翻嚟就黑黑黑面對住我就我嘅。講喺屋企，我點樣俾面色你睇啊？你話？你話話過你，咁我家事我有冇做咧？搞衛生我有冇做咧？你唔好以為你乜都做晒先得㗎。咁我休息放假，咁我有冇煮飯買餸咧？咁我有做啊嘛。其實我同你講啊，其實阿霞姨點解佢哋兩個即係你佢而家同你喺埋一齊住嘅，咁可以分開住噶嘛？咁多意見我話俾你聽啊，小賢姐姐，啊！唔係分開住啊，其實係有一套房係佢哋自己嘅，不過佢自唔自佢出去租攞出去租俾人哋，佢收租，然之後翻嚟我哋屋企住嘅。哦，家下姨啊，咁嗰套房話，咁我老公，咁我係我老爺嘅親生仔，發錢寒啊咁屋企咁有地方住，我點解唔喺度住啫？咁我一套房租出嚟俾人住，咁好出奇咩？好正常喎。嗱，阿姐，我又有個問題想問你啦，你哋而家住緊嗰間屋咧係邊個㗎？我老公㗎。啊，你老公㗎？咁啊，我俾個意見你啦，你哋又出去住啊，將呢間屋咧出租出去啦，好唔好啊？咦係喎，係喎，好計仔。係咪啊？你覺得得唔得啊？你知唔知啊？你知唔知佢依家係點樣做啊？佢日日喺度嘈，佢日日喺度，你知道佢諗乜嘢啊？嗱，我都唔想出聲啦，佢叫我上嚟，我就同大家講，你哋大家幫我有咩唔敢出停下你。聲啫？你講啊，你想解決問題講啊，姐姐你唔好出聲字啦，你個家婆連咗上嚟，你又喺度格格啫啫，你講啊，霞姐。佢日日喺度叫我驚住我喺度計住嗰間屋，驚住我老公就個間屋俾我哋，驚住我揾咗幾多着數噶啦，就日日喺度叫我老公過戶，阿過霞姐啊，俾其他你聽佢講埋先，彪彪，你話乜嘢啊？係你講啊，多謝阿 Larry，你講下咧，你講埋而家霞姐。佢啦，就日日喺度叫，佢日日都喺度計數㗎，你都唔知，我睇到佢都好辛苦嘅。佢個症狀咧驚住我老好公幾多嚴重着數啦，然之後係冇你個喺度計住症狀好嗰間屋嚴重俾邊個好啲，翻咗嚟係喺度食喺度住，撈埋喺度，我都唔理佢，我忍住佢㗎啦，佢有冇俾家用㗎？冇俾家用㗎，佢冇俾家用㗎。菠蘿炒雞即係乜嘢啊咁我點俾？家用啊，阿霞姨？咁我老爺你俾佢俾5000蚊你喎，我仲點俾家用啊？我老公俾錢我，菠蘿雞係做咩㗎我老公俾錢我關你咩事啊？你講。咁我老公俾錢我使關你咩事啊？你錢接埋你個仔就關我事咯，點唔關好我事啊嚴？重啊！邊個叫你攞啲錢攞我老爺啲錢去貼你個仔啊？咁你話關唔我老公嘅關我事咧？錢攞嚟貼我個仔，係我個事，係我同我老公嘅事，關你新抱仔咩事？你講，你企喺咩立場去講我啊？你講啊？咁我攞嘢啲錢就係我老公嘅，咁你憑咩攞出去俾一個外姓人咧？喂，你老公啲錢係咪你好㗎？搞笑！阿新抱仔，咁你老公啲錢係咪你㗎？錢存喺銀行嗰度啊嘛，咁有係咪你嘅你老公啲錢攞出嚟㗎？你應我先啦佢。老公但我哋而家係係佢未來新抱㗎。唉，我真佢都未答我，姐姐你答咗我個問題啦，你啊，咁係啊你老豆老母啊啲錢啊，究竟係咪俾你大嫂啊弟婦嚟管㗎？
佢哋咁係咁有時俾啊嘛，咁但係佢哋係原生家庭啊嘛，咁俾自己親生有你都唔答我呢個問題，避開問題嘅，避開咯，避重就輕咯。妖嗱，阿霞姐，我話俾你知，我真係唔幫你噶。我覺得你真係唔啱噶，你做乜要幫個已經成年啦、成家啦、有埋小朋友嘅人，仲要扶持佢，仲要照顧個小朋友啫？人哋都話咯，阿哥你個仔啊唔係佢啲親戚咯，咁呢一個都唔係你親戚嚟噶啦。你咁多做乜啫？你幫咁多做乜嘢啫？我都覺得我錯得離譜啊！你縱壞咗佢啦。佢自己講佢有套房，佢唔住啊，佢係要黐埋喺度住啊，佢黐埋喺度住，佢仲要日日喺度講我啊，仲要日日喺度話我啊，你嗱，依家佢私底下搞嘢搞唔到嘅嚟，就上嚟呢度叫大家同佢講，你哋大家覺得佢啱唔啱啊？好刻意嘅喎，其實你咁樣去同佢相處，佢係冚唪唥一家人全部住晒喺度，係咪？係啊，好難嘅，我好難嘅。阿霞姐啊，我想問咧，我就只係想問一樣嘢啫。咁佢老公點樣對你㗎？你個繼子點樣對你？係點對你點樣㗎？講真嗰個，我個繼子還好嘅，就雖然唔會話有錢俾我使，但係唔會好似佢咁樣日日喺度挑，日日喺度計嘅。咁我點日日喺度計啫？咁你貪錢我先講你啫嘛，咁你唔貪錢，我見嗰個好似係你啊！我貪到你錢啦，咁貪錢啦！我就話我貪咗你幾多錢啊？你話俾我聽，我貪咗你幾多錢啦？你講我聽，我貪咗你幾多錢？唔使咁難受啊，霞姐，唔使咁難受啊！姐冇人。其實原生家庭遇到咁樣真係好難受嘅。其實後媽唔係話個個都惡毒㗎。阿姐，係嗰隻話受錯㗎咋，唔希望你喊啊！起碼個繼子，起碼個繼子啊都俾面個老豆。喂，阿霞姐，其實你真係傷咗人哋心嘅，阿秀華。你睇下人哋，咁我點傷佢嘅心啊？咁你自己睇下你嘅態度，你有冇真係對一個長輩嘅態度？就算唔長輩咧，做當平輩咧。講話係直腸直到咗啲，有嗰句講嗰句咁。你啲直腸直肚啊！人哋係屋企人啊！你而家問題就係你唔當個家婆係親家婆，唔當人哋係自己屋企人啊！我點唔當佢係？都未當過我係自己人。阿霞姐，我想問你啊，你老公點睇呢個新抱㗎？係啊。我老公話時話啊，係好難嘅，手掌手背都係肉，始終佢都係佢個仔嘅老婆，佢識點啦。我覺得你好難嘅，我覺得你嫁錯咗老公，我同你講，我老豆公對我係唔錯嘅，你老公對你唔錯。但係咧，你又話手心又係肉，手背又係肉，你樣樣你都企喺你老公嘅角度嚟諗，我唔係挑撥你老公同埋你之間嘅關係。如果我作為男人，我第一時間我知道自己嘅新抱係咁樣嘅，我第一時間我會同自己嘅仔講：你一家我一主啦，你有乜嘢要阿爸幫你，阿爸幫你嘅屋你又買埋咧，你又走翻嚟帶住一家大細，你唔難受我都難受啊！講真啦，你哋香港噶啦，阿 Bell， 如果俾你制唔制啊？究竟你老公係點睇嘅啫？你可唔可以直接講你老公點睇呢件事咧？即係佢下下咁樣。講真啦，以前咧我都忍佢嘅，但係經過今日咁嘅事，你冇講得咁難聽啦，忍我。你話我老爺啲錢先夾我老爺啫嘛。阿姑，你可唔可以尊重下你家婆啊？你真係一啲都唔識尊重人噶喎。經過今日呢件事，我都要同我老公講，睇下點樣叫你搬出去住，我唔想見到你。趕佢走啦，叫你老公。我憑咩要走啊？我點解要走啊？我老爺哇，老奶咁你係把聲，真係老奶，真係老奶嚟嘅喎，真係老奶嚟㗎。老奶啊！你唔係貪錢，你唔係下衣貪錢，你真係當初嫁俾我老爺媽下個大髀就得噶啦嘛，就可以。你咁講好傷人心嘅，佢係你家婆嚟噶，你使唔使擘大髀㗎？呢個阿秀華，我同你講啦，咁你嫁俾你老公又係擘開隻髀嘅咯喎，咁你嫁俾你老公又係貪啲錢嘅咯喎，同樣道理啫，你又係女人，你家婆又係女人，咁佢有冇付出先？佢有冇付出先？佢嫁過嚟仲要幫你湊細路啊！做免費保姆啊！喂，
如果你咁睇唔過眼，你自己走我咪得咯。問你啊，咁佢有冇付出先咁多年嚟？你個老公冇用㗎，唔出聲。喂，啫，咁佢嫁咗入嚟就要為呢個家庭噶啦。阿秀華，你老公廢㗎，唔出聲。你個家公咁樣俾我老公點廢？我老公點唔出聲咧？我老公係唔想我老爺難做，唔想呢個家庭搞得咁僵，所以先同我講，等我做呢個惡人。咁佢關你咩事啫？我一啲都唔信咯。你老公從來都唔會有呢啲咁講嘢，係你成日喺度搞屎搞棍。我點搞啊吓？咁唔通我老公我兩公婆出嚟做惡人，你睇下咁等我老爺難做咁咩？嘅長師傅。就係唔想佢老豆難做人啊嘛。小姐姐好啊。啊，你姐姐你阿華秀你聽停先啦，你又講下，你聽下啲隔離鄰舍，嗱連咗上嚟就隔離鄰舍啊。姐姐，你就叫錯，我叫秀華。我可以講形容佢嗱好啦，華秀啊嗱，阿秀華嗱，我哋聽停，知道啦秀華。我形容佢咧，揞住半邊嘴都拗贏你哋成班人啊！佢一定係啦。阿姐姐啊，佢顧住良心講嘢嘅，永遠都係我想問你咧，佢永遠都冇良心㗎。你，我知你係好人嚟㗎。你平時有冇拎錢翻去俾你爸爸媽媽用㗎？我冇啊。一毫子都冇拎俾你爸爸媽媽用啊！咁你過年過節咁你梗要買啲嘢啦。我呢個人縮骨算爆老撚肚啊！梗係要俾要咩啦嘛？咁我點縮骨啫？啊！咁你點解又算點解爆老又攞啲錢去撚肚俾啲外姓人用嘅？係咁我老豆阿媽話嚇？咁我唔應該俾咩？我就唔信你唔俾你老豆阿媽咯。雙標啊，阿秀華，其實你連上嚟點樣？你希望你自己嘅家婆點樣？你話俾我知。下次我教你。就希望小婉姐姐幫我哋出下主意，咁啊睇下我商量一下，睇我點樣同我家婆解決呢個問題。點解決？你想點解決？你話俾我知。係你啊！佢咁你話啦嗱，佢係咪唔應該再攞啲錢去幫佢個仔嗰邊咧？啊，呢個你管唔到。呢個你管唔到嘅，真係嘅，唔通管太多啦。嗱，你聽我，如果佢咁樣嘅話，佢係咪可以啊？佢作為家婆嘅，係咪有權管理啊？如果喺古代，嗰啲錢你屋企，你嘅工資，你嘅老公嘅工資，你哋冇分家嘅，佢係咪可以捉住晒你哋嘅權利啊？捉住晒你個經濟大權啊！秀華，你知唔知你好過分啊？下次我教你。過分啊！唔係，嗱，雖然我係個後底乸，我係後底乸。我想講阿秀華。如果係咁嘅，你咁多年嚟啊，人哋啊幫你湊仔，做免費保姆，你俾翻錢人哋先啦。嗱，你等下先，你講下嘢先啊，阿邊個？阿姐我教你啊，或者我老爺俾啲錢話分開兩邊用啊，分開兩家嚟用，我哋知唔知啊？你唔好出聲字啦，阿霞姐，你講下嘢，霞姐你話乜嘢？我話秀華係冇良心嘅，真係冇良心啊！雖然我講過我係後底乸，冇錯，大家都知道後底乸真係好難做嘅，係好難做。從來都冇做過對唔住你屋企個事，屋企個大細關差你成人哋掛過嚟。你兩個細路仔都係我湊大嘅，你坐月又係我照顧嘅，我唔指望你對我好好，但係你有少少良心，你都唔會咁樣照顧啊！我媽都有嚟過噶喎。有乜嚟？嚟咗幾多日啊？你老母望下你就走咗啦。哎呦，真係有嚟睇下你啫嘛，係咪啊？真係幾隻雞過嚟啦！哇！呢個真係成個長師傅咁樣啊！真係好難相處嘅屌。爆老撚肚係你嘅。我老爺俾錢你照顧我啊嘛。下次我教你。等你教下我收教你。你總之開飯就食盤菜，你知咩叫食盤菜啊？將啲菜、啲肉同埋嗰啲嘢全部倒埋一兜，用個盤，跟住就嗌開飯，等佢食啲湯。話俾你聽，嗰啲湯你潷起2碗，你同你老公先，跟住嗰煲湯咧，你就落半斤鹽落去，等佢飲加水得啦。呢個地方係叫平常心上嚟，我發瘟嘅，我都唔知你點解會諗到平常心嘅。你屋企就係咁樣嘅咩？咁樣講先係我第日我就係咁樣開飯係咪啊？你阿華秀，唔好出聲字。咁順口啦，原來屋企就慣咗呢啲咁嘅嘢嘅。你秀華，你唔好出聲字，秀華你唔好出聲字，你又講下啦，鄉下妹。話秀，唔好咁激動，食豆狗糧先啊！姐姐，我叫秀華，做咩？唔好意思啊！
你唔喺住啊。其實咧，講真啦，俾錢嗰個都冇意見啦，你咁大意見做乜柒啫？你都係介入嚟，人哋都係介入嚟。我同你講，點會冇意見咧？我老爺就係唔想呢個家庭搞得咁僵，所以佢先唔出聲，佢唔敢佢唔出聲你啊，出聲做乜柒啊？我等阿妹講完，跟住我再教你嚇。我老爺你未講，從來都唔我咪做惡人咯。我話你個老爺咧，阿家嫂啊，家嫂屌鳩你！你講嘢時候唔插嘴，麻煩我講嘢時候你唔好插嘴。一個過嚟好冇？一個過嚟舉手。嫁佢嘅。你講下啦，阿鄉下妹。咁人哋幫你照顧啲小朋友，又當人哋外人㗎，人哋啊連自己啲仔女冇照顧啲小朋友，仲想點啊？好心你，真係狼心搞你知肺。咁乜嘢啊？屌柒你啦！我屌出你啦！哇！呢個好野蠻啊！你有嘢知先講冇嘢講啊！你個人。你食啖狗糧冷靜一下啦！你知唔知啊？你真係唔吉阿朱茵落去準備好啲狗糧出嚟啊！嗰啲問題，你睇下亂咁出聲，即係而家個問題咧，關啲狂犬病嗰啲針咧。而家個問題咧就係咧，你家公咧同你親啲啊，定係同自己嘅老婆親啲先？又拉到啲咁樣嘅曖昧啦！我話俾你知呢個問題咧唔係，所以人哋咪要聽個老婆話，唔係聽個新抱話咯。嗱，呢位姐姐，咁如果我家公俾啲錢，我而家呢個家婆後底家婆啊，咁如果佢俾佢，咁咪將一半錢掹埋一邊俾佢個仔分開兩家用。人哋離咗婚啦咩？我梗係冇意見啦。咁人哋離咗婚啦咩？人哋冇離婚你虐㗎嘛？待佢，咁唔樣講到係我老爺噶喎。嗱，你唔好嘈啊！啊，夏姐啊，我仲講咗好公道嘅説話。係小燕姐姐，佢心理扭曲嘅你個新抱。唔係，我講咗一個好公道嘅説話。貪心。係變態嘅。你家婆係俾你老爺屌嘅，咁你老爺俾銀紙俾佢使好正常。如果你話想用你老爺啲錢，麻煩你俾你老爺屌一屌啊！咁噏得出嚟嘅。屌啦，真係屌鳩你啦！你個你老爺屌先講啦。我呢個後底家婆俾我老爺屌一屌，咁佢個仔咪俾我老爺屌一屌啊！你咁樣多意見點乜嘢？你真係收華，你食咗藥未啊？你收華走咗。嗱，佢走咗。阿霞姐，麻煩啦，你落咗咪之後買個狗籠啊，買個大嗰啲狗籠翻屋企，韞住佢。阿姐，我嗰啲啊，唔係嗰啲口罩俾佢狗嗰啲係啊箍口福住嘴嗰隻啊，係唔係啊，揾個主人幫佢打啲狂犬病針，知唔知？我都想啊，之前就太好啦，其實好人真係好難做啊。阿姐，有個肺啊，會有我教個肺。你，太善良。阿姐。係我教你，頭先你咪話我叫你整食盤菜嘅，煲湯我整半斤鹽落去，仲有嗰啲衫，佢咪抌啲衫出嚟洗噶。你抌咗落去，開咗之後就撳熄個掣去，有啲佢衫有得去浸住佢，浸到佢聽日揾衫嗰陣時咧，你總之咧佢要啲衫咧，你就洗咗自己嗰啲先，將嗰啲衫咧就全部浸晒去，跟住咧就水喉好。跟住咧你就話俾你老爺聽，趁你老爺而家。趁佢老爺咧，你話俾你老公唔係佢老咋，佢老公啊。其實你係啦，話俾你老公聽，叫你老公即刻走去整張平安紙。咩叫平安紙啊？即係類似遺囑嘅嘢啦。遺囑嗰啲咯。但係嗰啲係冇事之前可以分好晒嘅嘢。我話俾你聽，你知唔知啊？阿柏嫂，咁你知唔知啊？佢呢排喺度做緊乜嘢啊？佢呢排喺度做緊咧，就係日日喺度想我老公將嗰間屋轉喺佢個老公個名嗰度。真係好貪心，真係好貪心。係佢意思，佢就話我去同我個仔住就好噶啦。然之後咧就一係就叫我兩公婆離婚，就將間屋轉俾佢個仔。佢係依家你嫁咗俾你老公幾多年啊？10幾年啦，起碼18年啦。我嫁咗佢嘅時候咧，就當時佢自己都你入門先係咪啊？係啊，我入咗嚟之後，佢咁關佢咩事啫？邊度輪到佢出聲啫？你話如果佢入門先嘅，咁你後嚟嘅，咁就話啫。咁原來你入咗門先嘅，關佢春事啊？即係你嫁咗，然之後再到佢嫁係咪？
係啊，佢入咗門，我都係當佢係親生仔新抱咁樣對佢㗎。咁你錯咗啦，真係對佢或太好啦。者你太軟弱啦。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？所以就話華收，對佢太好啦，所以佢就覺得我所有嘅好都係理所當然嘅。你太阿華軟弱啦倒數第一咪嗰個係咪阿秀華姐啊？喂，係你好，秀華。係啊，係劉雪姐姐，嗱，唔能夠咁樣，因為我哋要尊重下華秀啊。雪姐姐係秀華啊，做咩你哋今晚個個都叫錯我名嘅？唔係，我一直都叫你秀華嘅，秀華。嗱，我哋要尊重下秀華啊！嗱，我哋唔能夠咁樣噶啦吓。嗱，秀華，你咁樣就唔啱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你家婆一直都對你好，係咪？咁你而家你諗盡辦法，要人哋嗰棟屋你要寫你個名，你自己寫你個老公個名，你覺得你啱唔啱啊？阿雪燕姐姐，咁你諗下啦，咁我趁我依家老爺仲後生，身體仲健康，咁我梗係想佢將嗰套房轉我老公嘅名下啊嘛。咁你諗下，咁而家咁我家婆佢唔俾我老爺轉名，咁佢梗係將來我老爺真係講句唔好聽，有啲乜嘢嗰陣時，咁嗰套樓咁樣嗰套房點樣咧？阿秀華，你加入嚟嘅喎，你咁多好正常啫喎。秀華，我想提你一樣啊，我想提你一樣嘢啊，秀華，如果真係你老爺同你家婆離咗婚，你老爺娶個第二個嚟治你就死。佢而家幾廿歲啦，仲點娶啦？就算娶翻，你黐線啊！人哋要個盤噶嘛。嗱，我唔理你盤唔盤啦。咁你而家嗰間屋係分前定分後財產啊？霞姐，係嗰間屋係分前定分後㗎？佢話佢琴日講係分後財產，話你哋結咗婚之後嘅喎，買嘅喎定係點樣啊？佢同我老爺結婚之後先買嘅，嗰間屋係分後財產嚟㗎。哦，咁真係冇你份有得分咯。阿華秀冇你份啊！如果係咁樣嘅話，你佢老爺唔可以隨便轉過去嘅喎。係啊，即係要阿霞姐你要簽名嘅喎。阿姐唔啱啊！我有份㗎。我覺得霞姐唔啱啊，佢應該俾個咁你有份咁你出少咯，咁我老爺多啊嘛。唔係呢個咩頭啊？豬霞啦！姐，你幾多幾少都係我哋兩公婆個屋，唔關你事嘅。唔係啊，你憑乜嘢喺度日日喺度叫過戶啊？你話俾我聽啊！我幫啊，霞姐你硬氣啲得㗎啦。我點拉㗎？我點有意拉㗎？我即係希望我以事論事嘅啫，我又唔係挑起佢哋嘅事端。你講可唔可以講句？霞姐其實你唔係好啱啊，你應該幫阿華秀俾個竇佢啊！你買個不鏽鋼焊得好死嗰啲狗籠俾佢住，知唔知啊？你去住啦，你咁樣教人做嘢。阿秀華，佢面皮好厚㗎。你嘈啊！我真係一般嘅人邊度做得出將自己個屋出租就走翻嚟屋企住？我想問下你就唔好嘈啊！一個個嚟得唔得啊？今日啲三姑同埋老婆，攞咪俾其他人，我都冇出聲。我舉手。攞咪先。阿秀華，我想問下你咧，另外嗰間屋咧係邊個名㗎？另外嗰間屋都係我老爺嘅名咯。咩另外一間屋啊？你死啊你！兩間屋都買晒咗，一間屋有一套房係你俾佢兩再出租咗，公婆住跟住搬翻㗎。嚟同奶奶一齊逼埋一齊住啊嘛。咁我老公都出有錢㗎嘛，嗰間屋。我老公同快啲叫你老公去寫平安紙。我當嗰間屋係你嘅，阿秀華，我當嗰間屋係你嘅。如果你哋兩個離婚，你係咪要分你老公嘅錢啊？啊？咁我點分佢錢啊？咁我同佢如果正常離婚冇咩，咁咪一人一半咯。係咯，係咯，你都識咯。講，咁但係你講得啱啊！你真係。咁我兩個仔都先一人一半，個仔女一人一半咁照顧好正常啫。嗱，秀華咁樣啊，秀華，你霞姐啊，霞姐，你而家咁樣係啦，你同你老公傾，你老公話如果可以嘅話，將你個繼子同埋你個新抱咧，放翻喺佢哋以前嗰間屋嚟住，啊得閒咧食餐飯就算數啦。咁你嗰間屋咧，你就企行你嘅立場，你個仔點樣嘅，你該去你個仔個新抱要住嘅，你就去做。因為你話俾我知咧，你話俾我哋直播間人知咧，呢個姐姐阿秀華佢住院嘅時候，你都有去照顧嘅。咁你個仔自己親生仔啦，你個新抱要住院嘅，唔通你唔過去咩？我肯定要照顧㗎啦，我冇理由我個仔我都唔理嘅。當然啦，自己個仔喎。咁你聽唔聽得到啊？秀華，咁我哋呢個家庭咁點啊？咁如果你攞我老爺啲錢，咁你自己去搞咯。
我老公嘅錢俾我係我應該使嘅，我點樣使係我嘅權利，唔關你事。呢啲就使你㗎啦，唔使講啊！你唔應該使喺你個仔嗰度去嘅喎。你而家冇得講噶啦，啲錢如果你家公俾你嘅，你就問你家公攞，你攞得到嘅，你問你家公攞。你唔使理佢嘅啦，夏姨好難好啷禮啊！你呢個心抱，你直頭佢同你講嘢咧，你戴個耳機啦。個個都幫住呢個夏姨講話嘅，點解個個都幫住呢個女人？咁你有冇道理先得㗎？你有道理先得㗎嚇！你隻秀華冇道理啊嘛！你信唔信我落閘放狗啦？真係。你哋個個都係咁幫晒佢，都唔係解決喂，問題嘅。唔通我幫個賊佬啊？我幫個賊佬你，我開埋個櫃俾個賊佬偷啊？咁你又教佢哋叫佢個間屋收翻嚟。除咗立平，你係一個賊嚟㗎。其實我老爺佢話佢一晚，唔係你聽我講，收華，你呢啲語氣，你走翻去同你老公講嘢，你唔好同你家婆講嘢。我真係同你老公講，忍無可忍啊！咁你仲咁你點解仲要忍呢吓？而家唔使忍㗎啦，阿秀華。照顧呢個屋企㗎嘛。人哋而家真係唔忍你翻去湊自己個孫咯，你聽唔聽清楚啊？夏姐啊，你自己處理翻啦。夏姐，你直接同你老公講，你分唔分家嘅，你走係啦，夏姐，唔係話我挑散你。應佢㗎啦。大家都教咗我咁多噶啦，我第日都識做噶啦。我問你，你叫佢走啊！你叫佢走啊！如果佢唔走嘅話，你問你老公，如果咁樣嘅你頂唔順，你叫你個老公搬過去同佢哋一齊住，你自己住一間屋。係啊，我都覺得咁樣。你叫你老公得閒翻過嚟就得啦。咁你話手心又係肉，手背又係肉啊嘛。叫你老公行過去照顧佢哋冚家大細。係啊，叫你老公去照顧佢哋啦。你話你翻過嚟嘅，我呢度只能夠照顧你一個人，佢哋都成年啦。我都得閒翻去睇我個仔，我亦都得閒翻去睇佢哋。呢間屋係我哋兩個嘅，我哋自己一個小家庭嘅。佢面皮好厚㗎，講佢唔走㗎。講佢唔走嘅，你就同你老公講，過唔到落去嘅，你將間屋賣出租佢，然之後自己再去嗰個租嗰間，唔得嘅你就賣咗佢係啦。唔使賣，拎佢租咗去，租咗然後你自己租一間房住。你估佢咁易俾佢清得去走咩？佢賴死都唔願走，好難清嘅，要佢走啫。我點解你走啫？咁我間房佢真係賴喺度唔走，我已經提你叫佢加工啊！你叫你加工出面啊！知啊，賴皮啊佢。阿姨，你叫你加工出面啊！如果唔係你頂唔順嘅，你咁樣嘅生活唔到嘅。你老公有冇嗰啲叔伯嗰啲叫做我哋叫做村嘅話得事嗰啲人啊？誒，冇用嘅，你同佢講嘢你啦，你睇下佢講唔講得到啊？冇嘅，同呢啲人冇理由講，冇道理講噶。你聽佢講嘢啦，成晚喺度佢有道理講，咁冇道理，佢唔講道理噶，佢呢啲人唔講道理噶。嗌通街啊！真係狼個華獸隻狗啊！我同你講，係啊，狼個華獸隻狗啊，淨賊嚟嘅呢個。如果佢講道理，佢今晚係冇面上嚟叫大家喺度鬧佢嘅。你係嗱上嚟，我唔出聲，你哋大家都幫我喂，你係後㗎。加入嚟唔該，阿老奶，縮骨碎爆老撚肚。阿老奶話：你仲唔係？阿奶奶係入門先過你噶，老奶。邊個奶奶啊？阿霞姐，你唔需要理佢嘅，你睇下你老公嘅心態係點樣啦。如果你個老公嘅心態係叫你忍得啊忍嘅，你哋話俾我知，如果你係咁樣嘅，你會點算啊？直播間人，唔係我煽動你啊，我會搬翻過去同你唔會咁樣嘅，我老公唔會咁樣嘅。我老公唔會係咁樣嘅，就係嗰個新抱日日喺度搞屎搞棍嘅啫。咁你咪叫你老公咯，嗱姐。你話我點如果我新抱，我拍台小柒咗好耐啦，話俾你聽。如果係你新抱，你會點算啊？如果係你新抱，你會點算？你話俾我知。阿33家姐，我問你啊，你個新抱你會點算？我會叫佢搬出去。你聽唔聽到？佢賴喺度唔搬嘅喎，佢賴喺度唔搬嘅喎。我點解要搬出去啊？吓？嗱，你聽啦，你聽啦，佢賴喺度唔搬嘅。點解？我要你搬出去，唔需要問點解。你不如同你個仔唔需要問點解，我要你搬出去，一句講晒，我就係咁強硬噶啦。我係唔搬啦。我都要你個老公你唔搬我咪賣樓啦，我咪賣咗層樓去啦，你咪搬咯。因為佢自己，因為佢自己搬出去啦，搵差人。嗱，你哋大家聽啦。俊仔，如果係你啊，你會點啊？佢真係賴皮賴喺度，咁好似啲賴皮狗咁樣賴喺度唔走。佢賴喺度係因為你個老公嘅態度唔夠強硬，
係冇佢驚錯，住影響咗呢一家人相親相愛一家人。係有咁個成分喺度。我哋家人咧我哋要嫁人要睇住呢個老公到底係咪護住我嗰邊嘅，真正愛你嗰人睇到你咁樣嘅受委屈咧，佢肯定係第一時間企出嚟嘅。係啊，就好似我好愛你，我會第一時間我見到有遇到不公嘅，我愛你，你係我老婆嚟嘅，我直接會同我新抱講，呢個係我老婆，如果你有乜嘢意見，有咩依郁嘅，唔該你搬出去住，因為呢間屋係我嘅，我都未結結格，你喺度結咩結格咩格啊？仲要鬧佢啊！你冇大冇細啊！你都唔尊重我老婆嘅，你仲喺度做乜嘢？我該做嘅，我該幫嘅，我都幫咗啦。係目無尊長啊！呢個人，你當我係乜嘢？呢個係我老婆。尊長啦，你知唔知你冇大冇細就冇大冇你細睇唔啦明死人聲，真係。我同你講，就話我同你講，我忍你又忍咗咁多年嘅啦。你冇喺度扮嘢啦，忍我。聽日開始你搬出去，我唔需要你喺嗰間屋住。我點解要搬啊？吓，你唔搬嘅，你同你老公講清楚，我話俾你知啊，霞姐。我同我老公嘅唔關你事。你搬出去，你唔可以喺嗰間屋住噶啦。我做咩唔可以翻嚟？真係咁搞笑！你都可以攞錢。阿新抱，你同你個仔離婚啦！姐姐，你講，去做直播，去屋企做直播。呢個女人係真係唔識醜嘅。你聽唔聽到啫？其實人哋都已經幫你講嘢講到好咁樣噶啦。我知道啊，我知道大家都喺度幫緊我啊，所以我唔要佢喺嗰度住噶啦，我引救佢噶啦。屋企個矛盾先幫緊你啫，矛乜嘢盾啊矛盾啊？我矛盾就喺你度啫嘛，你只係一個錢字。個矛盾就喺你度啫嘛。做直播，小圓姐姐。我引救你㗎，大佬。阿姨喺邊度嚟㗎？你咁唔係個矛盾就係喺你度啫嘛。唔好忍，就係趕你出街咯，掃你出街咯，得未啊？嗱，呢個朋友仔話咧，佢咧同佢嘅阿同佢話佢同呢個阿姨一模一樣個處境。其實後底乸都好難做嘅，唔係同你講笑，好難做啊！後底乸陰公係好難做㗎，所以我咁多年我都喺度忍佢㗎啦，我就諗住照顧佢哋個情緒，亦都係照顧我老公個情緒，所以我就唔好成日為我就忍住我同你講啦，阿霞姐，我嫁老公我都係為自己嘅人生而活着嘅啫。我點解要咁委屈啫？我知道家和萬事興，但係有時候踩到上頭啦，有啲嘢係唔可以忍嘅。有個成語叫做乜嘢？是可忍不可辱啊！人哋都辱咗你，辱到你上個頭上啦，差侮辱你嘅咋。我唔係挑撥離間啊，霞姐，我哋係要講道理啊！佢都唔講道理，你點過落去啊，霞姐？人生仲有幾廿年，你想短啲啊，定係長啲啊？條命。所以我講，我聽住大家講多咁多，我企硬我聽日我同我老公商量，我掟佢出去，我唔要佢。你睇下你老公嘅態度係點樣啦？我唔乜嘢啦。我哋講下想法係叫你解決問題㗎。霞姐，我唔係咁樣話你解決咗叫佢唔好出聲住啦。霞姐啊，仲有咧，你聽日同你老公講嘅時候咧，你最好攞埋呢段視頻俾你老公睇。我錄屏嘅，呢度有錄屏啊，係有錄屏㗎，你記住俾爸爸快出睇啊。嚟㗎啫，個錄屏。你唔需要錄㗎啦，阿霞姐，呢度咧有無數嘅人錄屏嘅，你只要一打小圓姐姐嘅最新回放咧，你就會查到好多呢啲咁樣嘅查拉蘇錄屏㗎啦。記住一定要俾埋佢睇呢段嘢。到嚟㗎啦。係啊，我今次我幾大都企硬，我唔要佢喺屋企㗎啦，我忍唔住佢。係啊，俾佢睇完之後，你老公一定企你嗰邊。你睇下你老公係一個咩人係啦？如果真心愛你嘅，佢就會企喺你嗰邊。你點教人做嘢㗎？你明唔明啊？我老公對我係唔錯嘅。你見到五常啊！今日好痛苦啊！今日嗰啲三個老婆連上嚟。都話你顛倒五常啊！你知唔知？你顛倒五常啊！華秀，所以佢都好，你知唔知咩叫到五常啊？阿俊仔，你出聲啊！俊仔，你講嘢啦！作為一個男仔，講你講好耐啦，俊仔。唔係，我出唔到聲啊！頭先。咁你出聲啦！俾人讀卡咗有嘛？叫你㗎。唔係嗰部機出唔到聲。咁你出聲啦！我話呢個女人咧係貪得無厭嘅啫，佢要呢樣要完呢樣要嗰樣嘅啫。人都係咁樣㗎。你依家唔知頭唔知腦，你咁樣策劃我貪得無厭，我想問你，我點樣貪啊？唔係你聽我講，你唔咁樣講我都唔嗱。夏姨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出少少錢喺你屋企隔離買2層屋，
嘅九龍，嗰啲叫九龍。上一層下一層，佢老公一層，佢下邊嗰層，明唔明啊？要佢哋分開，一人一層。佢自己有屋嘅，唔好諷刺佢啦。佢有屋嘅，佢自己貪小便宜，將間屋租咗出去，走咗翻去咋。我係話華秀，佢而家咧唔係佢犯咗7出之條噶，顛倒五常啊！你以為而家就係古代咩？7之條，你真係犯晒7出之條，佢浸得唔到噶啦，救唔到，唔得，我整唔到啊！唔得嘅，呢個姐姐仔太點講咧，好難相處。係啊，好難相處嘅，一般人都睇佢唔順嘅。點難相處啊？又冇個同情啦，喺度扮得楚楚可憐啦，真係啊！你咪叫你個仔搬埋嚟同你一齊住咯，得唔得？我唔知咩？我仔如果搬咗嚟同你哋啊，就日都俾佢喺度鬧噶啦，一齊唱歌咯。嗰個又冇道理講。條繩楞住條頸，所以出唔到聲㗎。嚇，秀華。夏姐啊，夏姐，華秀啊，唔使同佢傾啊，夏姐，唔使同佢傾啦，你落去都得啦，夏姐，盞你自己辛苦，夏姐。你係咪日日攞條繩咧楞住你老公條頸？你老公唔出到聲㗎？好難講啊，小燕姐姐。唔使講啊，夏姐，你浪費咗啲浪費咗啲口水啊，盞激到個個人都乳腺增生啊！你同你老公傾好咧，你就算數啊，夏姐，你落去好過啦。夏姐，你記住俾視頻去睇就得噶啦，錄屏啊，錄屏啊，你記住啊。我冇眼睇佢啦，我翻去同我老公商量，我聽日我掟佢出去，我忍唔住佢夏姐，唔好激氣喎，吓。唉，激啊，唔激就係啊，假嘅。唔好咁激氣啊！佢飲多2啖水。其實你嫁老公咧，我同你講啊，講真心嗰句，你講下啫。雖然我俾佢激氣啫，上嚟聽到你哋大家講咗咁多，我都其實都係好感激你哋對我咁樣嘅。你感激，但係生活係你自己嘅夏姐，你自己諗啦。二分家庭真係唔好過處處。阿姨，你而家喺上邊連線嗰時咧，就扮得楚楚可憐。喺屋企都咪咁噶啦，你以為你屋企義氣有咁好咩？喺上邊博同情啦，佢喺屋企啊，唔係咁啊，都唔夠你嚟啊！現實生活中係一個惡毒嘅後媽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咪喺度扮晒嘢啦！佢點惡毒都好啊，都唔夠你惡毒啊，唔夠你嚟啦佢。我老公都已經忍氣吞聲，忍咗你好耐噶啦，唔出聲唔想攞嘢啦，咁叫你老公連上嚟。叫你老公連上嚟，耳邊風真係。叫你老公連上嚟啊！即係你唔使同佢傾啊，傾到好辛苦啊，同佢。成精㗎啦，佢都。我唔想出聲同佢講嘢㗎啦。唔好講啦，真係放佢落去啦，真係黐線㗎。我真係講俾你聽啊！我咁辛苦先連上嚟，你憑咩趕我走啊嚇？我唔係趕你走啊，即係你落去，佢由得佢講啦，佢講到。係啊，即係你落去啦，你聽我有得去落去。我落去，我等你哋鬧佢啦，我等你哋幫我鬧佢，我唔眼睇佢。點解佢錄費啫嘛？落咗去啦，人哋夏姐落咗去啦，大佬。功德圓滿。落咗去啦，你繼續講啦，你講到幾時啊？你早都到咗。等打針啊佢。佢未食藥。落咗去啦佢。你食藥啦你。我日日。